幫人哋供10年樓，費發3萬蚊首期就業主。呢度係上城南岸中山唯一一個將康養智能系統搬返屋企嘅度假式屋苑。做咗啲業主之後呢，再享受我哋嘅華為 AI 智能服務。當你喺屋企發生意外嘅時候呢，就會即時通知返我哋屋企人，管家第一時間上門幫你服務。重點嚟啦，呢幾大服務呢，仲有專人定期上門幫你拆三舊啊，同埋專人陪同你喺醫院，就係教返你用嘅香港長者醫療券添。其實仲有我哋嘅家政服務，可以幫業主上門就家政啊。樓下就有我哋嘅中港直通巴士，直達我哋嘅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可以講話買咗呢度呢，既有保障又放心啊！啲朋友問我退休之後搬上嚟呢度住，係生活好唔好？我覺得搬上嚟呢度住呢，生活都好舒適，好有保障。我哋住喺呢度呢，啲細佬都好擔心我哋跌倒呢都冇人知，但係呢呢度有個醫療隊呢監控住我哋有咩事呢都同我哋去睇醫生。今天血壓很好，精神狀態也很好。我住喺呢度呢，姑娘啦定期上嚟呢幫我哋量血壓啦，咁呢我哋又好安心又好舒服。我嘅肩頸咧時時都有冤冤痛痛嘅，我而家住喺呢度咧，有定期有治療師上門幫我哋按摩。我哋屋企啊，仲有一個隱形保鏢啊，24小時啊保護住我哋屋企㗎。有咗 AI 智能康養儀，有咩意外都會即時通知到我啲仔女，管家幾分鐘就會上門。呢度離開港口醫院都係幾分鐘路程㗎咋。做咗呢度嘅業主之後呢，手機預約陪診師啦，又有專人陪住你去醫院睇醫生，排隊攞藥又可以完全放心，自己又唔使去擔心。我哋業主有 VIP 專線，牙科、理療科都唔使排長龍㗎。係咧，可以用手機咧約姐姐上嚟同我打掃個衞生啊！我睇過好多樓盤，點解我會揀上城南岸做養老呢？呢度咧唔單止係一間屋，更加係一個識得照顧人嘅屋企。如果你哋都想擁有呢咁嘅退休生活嘅咧，快啲嚟上城南岸同我哋做鄰居啦！呢度呢，就係你花咗3萬蚊首期買返嚟嘅屋苑，109方，做咗4房2廳2衛，前面呢有間房嘅，全屋呢大精裝交付啊！餐廳位置呢做咗8人嘅餐台，可以同時容納我哋8人就餐嘅。前面呢係廚房，餐廳位置呢做咗南北對流效果，咁前面就係我哋陽台啦。陽台睇出去呢就係我哋嘅園林綠化，睇落去非常舒服噶。從我哋項目出發，10分鐘車程呢到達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如果你喺屋企唔想喐嘅話呢，手機 APP 落單啊，山姆呢就將你所需要嘅嘢送到你屋企門口。由我哋項目6分鐘車程到達我哋萬民匯，可以講話我哋呢度衣食住行一站式搞掂㗎。3萬蚊首期，月供講緊即係4000零蚊嘅啫。3萬蚊買嘅唔單止間屋，而且就係我哋嘅保障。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呢，私信評論區留言返俾我啊！